歡迎大家又嚟到股票今週呢個環節啦！我係節目主持人 Kevin， 咁就今次咧要講翻上個禮拜我講翻推介嘅深水股151中國旺旺先咯喎。嗱，上個禮拜五收市咧就係6.2毫3，企喺啱啱6.2毫2樓上啊，條50天線。跟住翻嚟星期一、星期二咧，佢都表現得幾好嘅，試過係6.3毫3，咁都有少少獲利盤湧現啦。咁個價格咧又調整翻到去今個禮拜五收市價嘅6.08先嘅。咁其實咧佢都會下試過6蚊呢個100天線啦。咁變咗嚟講，佢最後收市都升翻上6.08先。咁其實都企穩喺100天線樓上，其實都係一個等個獲利盤消化完先至會再行嘅。咁其實呢隻股票大家都可以長期持有，同埋咧大家可以留意翻佢個1年線圖啦，睇翻就係話都係依然都係喺條上升軌，即係跟翻條上升軌嚟行嘅，都冇穿咗條上升軌嘅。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就係話，如果佢真係唔穿條上升軌嘅，大家都可以繼續持有呢隻股票咁樣啦。咁151我就上個禮拜推廣完啦，同埋大家都建議大家可以繼續持有嘅。咁今個禮拜有咩深水股會推介翻呢？就係話999嘅 IT 啦。咁999嘅 IT 咧，其實係一個內需嘅零售股啦。咁其實佢主要業務咧係做一啲時裝啊，同埋一啲零售嘅。咁佢喺香港，我諗大家好多朋友都會熟悉㗎啦。咁而佢嘅主要業務咧，喺集團嘅收入咧，2009年主要係70%嘅喺香港，只有2成半到喺內地嘅啫。咁但係集團嘅收益點解會喺香港佔咁重，而內地佔咁少呢？係咪意味着佢哋唔會話發展內地啊咁樣呢？係唔會嘅，因為其實咧舊年2009年年頭咧受到金融衝擊啦，咁就上半年嘅營業額就爭少少嘅，但係下半年呢，咁就好翻好多咯喎市況，同埋消費力都強咗，所以呢，今年呢係有500幾%嘅收益嘅，回顧翻上年睇翻嚟講有5倍之多嘅喎。相對嚟講，大家就可以6月反映翻個業務嘅情況啦，其實股價咧就會創新高嘅。咁講一講 IT 佢自己嘅本身啦 ，IT 自己本身咧個業務，除咗香港有自己嘅自創品牌之外啦，咁佢都會有一啲國際嘅品牌做一個叫做sell 埋嘅。咁變咗嚟講就係話，佢而家睇翻個情況，國際品牌佢 sell 埋嗰啲咧成績咧都唔夠佢自己嘅自創品牌好嘅喎。咁所以 IT 其實喺未來都會着力推廣翻自己嘅自創品牌啦，咁去提高翻呢啲廣告啊，或者係其他去 promote 翻佢自創品牌嚟講，就會藉着自創品牌增加翻自己集團本身嘅收益咁樣嘅。咁如果 IT 啱啱出咗個news 就話，佢會喺2011年嘅2月尾之前咧，會喺國內咧就增加多30% 嘅零售點㗎。咁同埋佢而家喺現有上海啊、南京啊、杭州啊呢啲已經有零售鋪面嘅地方咧，都會繼續喺其他地區咧會加翻多啲嘅新店鋪嘅。咁喺大陸佢就會咁樣做啊，喺香港其實佢都會繼續着墨係擴展嘅喎。咁佢預計喺2010年尾咧都會增加多10% 嘅零售試點嘅。咁變咗嚟講，佢會喺一啲黃金地段啊、人流多嘅商場啊，都會開翻一啲多啲嘅零售店鋪啦。咁藉此會增加翻個收益。咁 IT 而家香港同內地嘅市場都係好着力咁去擴展啦。咁其實佢就會係擴大咗佢個滲透率啦，同埋佢個銷售網絡嘅。咁我諗對未來個銷售增長咧都會有一個長遠嘅收益嘅。咁相對嚟講， IT 佢自己個計劃啊同埋收益咧喺股價度都會反映翻啦。咁大家可以喺6月嗰度睇到，佢創新高之後，咁就會有個後抽，有個獲利盤嘅湧現。但係獲利盤湧現嘅時候，個沽壓唔會太重啦。大家睇到佢調整完1個禮拜度啦，佢又再創新高，調整完1個禮拜又再創新高。咁去到琴日為止 ，IT 係去到2.81嘅，係破咗個歷史新高嘅。但係大家留意翻就係話，佢6月派息係10.5仙嘅喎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佢2.81再加埋10.5仙咁計，其實係2.9毫幾㗎啦。咁相對嚟講就係話，佢已經係創咗佢歷史嘅新高，再top up加翻佢個利息係幾唔錯㗎。咁對股東嚟講咧，個收益係幾好嘅。咁 IT 嗰方面其實我都講得差唔多㗎啦，但係咧佢主要個 selling point 我總結翻佢就係話喺業務嘅擴展方面啦，會着墨喺個中國市場啦，同埋咧集團個收入咁強勁，同埋佢有好輕微嘅負債嘅啫，係絕對唔會影響到集團嘅運作嘅。而 IT 最大嘅 selling point 係乜嘢咧？大家都會 concern 翻佢個現金流，佢嘅現金流咧係全部都係 net cash 嘅，係有6億幾咁多，咁唔會話有好大嘅壓力喺佢擴展嗰方面啊。
佢擴展嗰方面冇壓力嘅時候咧，變咗對個集團嚟講冇一個財政壓力，即係話唔會有啲集資啊嗰啲咁嘅需要嘅時候，咁對於股東嚟講，長遠嚟講都係一件好事嚟㗎。嗱，咁其實我今個禮拜咧就推介咗999嘅 IT 啦。咁阿 Mark 啊，咁而家就到你講翻下咯喎。咁你上個禮拜咧就推介咗3998啦。咁你就同大家講下你今個禮拜有乜心水咯喎？大家好，我係阿 Mark 啦。咁上禮拜咧咁推介3998波司登嘅，咁睇翻啦。咁上個禮拜推介嘅時候咧就大約係2個3毫半左右啦。咁今星期五嘅收市價咧就係2個4嘅，咁升咗5格啦。咁睇翻嗰個技術分析嚟講啦，咁其實佢仍然keep 住響兩個3呢個重大支持位上面嘅。試過一次去2個3嘅時候都可以上翻去2個4毫幾呢一啲位嘅，咁所以未來嚟講咧，咁其實如果3998仍然 keep 住響一個上升軌道嘅時候咧，咁各位觀眾其實都可以仍然持有呢一隻股份嘅，咁個指示價咧擺喺2個3左右嘅。咁至於講翻今個禮拜啦，咁其實今個禮拜咧我哋會推介咧308香港中旅嘅。咁點解會推介香港中旅咧？就因為喺星期2嘅時候咧，咁中央咧為咗內需同埋投資啦，咁其實推出咗一個旅遊方案嘅，咁當中包括咗咧將國有旅遊企業咧改組改制，咁就支持收購重組啦，培育一個大型嘅旅遊企業集團。而香港中旅嘅母公司咧就係中旅集團，早已經係有意注資去中旅裏邊㗎啦。咁而家得到國策嘅支持，加上手頭現金多達15億元啦，其實隨時可以進行一啲收購注資嘅項目嘅。咁睇翻圖表上面啦，其實中旅1個月嘅1月初嘅時候咧，高位咧去到2個5毫以後咧開始調整嘅，去到5月嘅時分咧跌到去1個4毫7先至揾到嘅支持。咁當中嘅跌幅咧去到40%嘅。咁過去呢半年啦，中旅一直咧營造緊一個下跌嘅通道嘅。咁當股價咧升到去呢個通道上面嘅時候咧，就無力再向上啦。咁但係本週二咧推出呢個旅遊方案之後咧，喺星期2同星期5咧都以大陽燭成交，升破咗頂部嘅阻力1個9銀錢。而 MACD 嘅升勢咧亦都係持續嘅，短期量嘅升幅咧可以去翻之前密集區2個1毫半。而中旅主要嚟講咧喺內地、香港同埋海外咧經營旅遊旅行社嘅網上旅行社、酒店、旅遊區、度假區等呢啲旅遊相關項目嘅，旗下擁有香港中旅旅行社、芒港網、世界之窗、錦繡中華民族文化村、紅海荃灣度假村嘅，並且喺中港澳3地擁有7間酒店。而喺年內咧，酒店同芒港網大有機會喺年內會分拆上市。而睇翻佢盤數啦，中旅係09年嘅業績咧係40.9億元。減少6.8%，而純利大幅倒退94.8%，去到2810萬元。而其實去年嘅業績差咧，主要有3個大原因嘅。第一個嘅係因為08年出售貨運項目嘅時候咧，獲得4億元嘅一次性收益。而第二啦，就係上一年因為資產折舊期縮短咗啦，令到折舊開支大幅增加2.55億元。第三咧就係因為上一年咧。因為金融海嘯啦，令到旅遊嘅生意特別難做。咁但係呢今年咧，其實睇翻嘅，其實金融海嘯已經過咗去啦。咁其實可以睇到嘅就係行業嗰個經營環境咧已經得到改善。再加上嘅今年其實應該就唔會有一啲折舊開支嘅一啲撥備出嚟嘅。咁所以預期咧今年嘅升幅咧會有以倍數嘅增長嘅，咁所以今次咧我會推介呢一隻股份嘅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啦，我係 Gary。咁講翻上個星期我推介嘅1044恒安國際，咁其實佢本身喺星期1嘅時候咧曾經做嗰個配股嘅活動，咁咧股價咧就係以呢個64.2個咁樣配售出嚟嘅。咁所以大家可以睇到星期1嘅時候有一個裂口低開，唔知大家有冇趁呢個機會咧就執平貨啦？因為喺呢個星期入邊咧，其實最高位咧恒安咧亦都係陸續繼續破新高，最高位去到68蚊嘅。咁大概喺即係呢個星期嚟講咧，至少升咗3%。咁希望如果大家有留意翻我講嘅，如果有執平貨就更加好啦。嗱，咁講翻啦，今個星期咧我就會為大家推介一隻股票。咁呢隻股票咧就係560珠江船務嘅。咁因為為此咧，我為大家帶嚟咗一段新聞。因為珠江船務咧，咁本身咧就啱啱同呢個招商局咧訂立咗呢個戰略合作框架協議。咁本身咧
招商局同埋珠江船務咧，將會合作喺建設碼頭方面入手，將呢個深圳嘅大海港啦，同埋呢個內河碼頭咧，作進一步嘅建設同埋整合嘅。咁而當中因為珠江船務嘅主要業務咧都喺呢個珠江口岸啦，即係珠三角範圍。咁其實本身佢公司嘅碼頭咧，亦都會為此而增加一啲內貿嘅業務，去把握翻一個西部大開發啲產業西移嘅趨勢。咁去做埋呢個內貿嘅活動啦，同埋食正呢個增加內需呢條水。咁其實呢一個番嘅合作協議咧，對珠江船務嚟講咧係百利而無一害嘅。咁另外大家都知道啦，其實珠三角嚟講咧，香港而家就着重翻金融事業啦。咁澳門嗰方面咧，旅遊啊業務嗰啲亦都非常之興旺。咁而喺廣州嗰邊就更加成為一個綜合區啦。咁香港因為個轉口港嗰個角色咧就已經喺近年咧就開始減低翻啦，因為其實都回歸咗祖國啦。咁喺珠三角嘅船務啊嗰啲喺成個口岸嚟講咧，即係珠三角口岸嚟講咧，珠江船務佔有個比率非常之高，因為佢淨係喺珠三角口岸同埋一啲內河項目咧，至少已經佔有咗呢個19個內河港口㗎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嘅吞吐量亦都係達到咗呢個200萬噸嘅標準箱。咁本身咧係即係佔有佢淨係佢嘅生意咧，都已經佔有咗香港市場嘅1/3。咁而去到外貿方面咧，更加有70至80萬個標準箱，咁市佔率去到有10%嘅。咁其實佢嗰個生意嚟講咧，其實係會好穩陣，兼且再計翻喺08、09年曾經受過金融海嘯影響啦，大家都知道個船務，因為歐美兩方面嗰個外需，其實佢哋嘅消費力都已經低咗，咁曾經都影響過珠江船務嘅生意額。咁但係由上年嘅2月開始咧，大家可以睇到珠江船務有翻一個明顯嘅升勢喺股價方面。咁咧去到今時今日咧，佢嗰個係啦，佢個股價已經反彈咗2倍有多㗎啦。咁另外再睇翻啦，因為近期大家如果你留意翻上個星期新聞嘅話咧，咁其實歐洲嗰啲嗰個歐元區個消費者信心指數啊，嗰啲亦都有個好明顯嘅反彈，去到2年嘅高位。咁其實支持翻佢哋對於外需嘅需求亦都慢慢復甦，增加翻。咁其實珠江船務個外貿方面嘅收益咧，亦都可以有望增大翻嘅。咁再睇翻珠江船務呢隻股票近期嘅圖表表現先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圖表上邊咧，見到喺最近嘅1個月，珠江船務係出現咗一條好明顯嘅升軌。兼且咧，每一次當佢個股價有調整，去翻10天線左右嘅時候咧，就會一個明顯嘅反彈，不停咁樣創緊，即係一路逐步咁樣沿住條10天線咧，係一路增加上去嘅。咁好似星期五收市咧，就收報喺呢個2個02呢個價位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喺2蚊樓上嚟收市咧，咁其實佢個股價咧亦都會好穩陣，因為大家睇到1個星期咧，佢嗰個成交量咧亦都有明顯嘅增加，而呢個沽盤亦都唔重。每次當有沽盤出現嘅時候咧，都有好大力嘅買盤將個股價買翻上去咯，所以先至可以支撐到珠江船務咧喺今個星期咧收喺2蚊樓上。咁今個星期關於珠江船務嘅介紹嚟到呢度啦。咁本身我哋作為呢個證監持牌人啦，咁我哋都披露翻我哋有冇持有呢隻股票嘅。本身我就冇持有珠江船務560呢隻股票嘅。咁Kevin你咧？咁我本身都冇持有999 IT 㗎嚇。咁到你啦，媽。好，咁我本身咧都係冇持有308香港中旅嘅。嗱，咁呢個節目咧，咁就差唔多到尾聲㗎啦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